喂，張小姐，你好，張小姐。係老父，係你好。你好。冇，我就係講翻啲自己細個嗰時咧，曾經試過一次係好不幸咁離婚咯。離婚啊？係啊，因為我係好偶然嘅，就因為我細個咧就比較曳啲，咁即係某啲原因啦，咁就突然間就我媽咪打得我比較犀利咗。咁就一時重手咧，就揾條繩近乎謀殺啦，可以講係箍住條頸。係啊，咁因為嗰時真係好細，一11、12歲到啦咁跟住到我自己就係睇到我媽咪嘅，當時係跟住到我感覺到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唔係用對眼去睇到佢咯，即係我係感覺到我自己係出咗嚟啦，係出咗嚟噶啦，但係咧就係我就見到我媽咪熬住我嚟喊咯。明唔明啊？即係我係瞓張床度，佢係熬咗嚟喊。但係你嗰陣時個位置喺邊噶？我個人已經係喺3張上架牆咁高嘅啦，已經當時。你凌空咁睇翻自己？係啊，我睇到，我哋完全睇得好清楚，仲睇到我自己係冇天花板咁望翻落去，自己將上架牆望穿咗，望翻落我自己個樣嗰度啦。係見到我自己隻眼係紅晒咁，跟住攤咗喺度咁樣啦。然之後就去到好可能去到另一個地方，但係嗰個地方咧就係以我當時嘅知識，我係完全唔知咩地方嚟嘅。咁並唔係話即係而家經常聽嘅所謂嘅陰間咯。係咩嚟咧？覺得係咩係？形容下點？嗰個地方係好黑嘅。但係咧嗰種黑咧就唔係話伸手不見五指，只不過係一種深暗灰色咁樣啦。咁就旁邊咧就係完全冇任何嘅物件喺度嘅，冇地下冇天空嘅。咁同埋咧旁邊咧就有好多一個個好似氣球，即係好似啲而家細路仔玩嗰啲波仔咁嘅嘢咧，係虛浮嘅，即係不停咁向上飄咁樣啦。維持幾耐啊？我維持啊，我自己唔知，完全冇時間觀念。咁但係點樣跳翻出嚟咧？當時我見到咁嘅情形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好得意咯。我唔知係咩事。咁但係當我望清楚啲氣球裏，即係嗰啲小氣泡上面咧，係竟然間有影像嘅，裏邊係咩影像啊？唔知一啲好陌生嘅，每一個氣，即係每一個圓圈啦，裏邊係有一啲人嘅生活片段，但係嗰啲人我完全唔識嘅。但係當望到一段時間，去到約莫我諗有1-2分鐘到啦，再一路向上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我自己嘅生活片段喺其中一個波裏邊。以前啊，真係咪小朋友？或者睇翻晒呢啲嘢？係啦，即係我自己曾經係遇溺過嘅，我亦都見到係邊個救我啊咁樣咯。咁係啊。我見到當時係好似一啲影畫戲咁見翻嘅。咁講，因為有啲人話咧，當譬如可能一啲垂死嘅邊緣嘅時候咧，或者一啲好痛苦嘅邊緣裏邊咧，人係好自然地咧，即係所謂 refresh 翻啦，即係以前啲所謂嘅記憶嘅。係啊，但係嗰種記憶係你唔會喺一個空間望到一個物質，而喺物質裏邊出現咗你嘅片段㗎。但係好難講嘅喎，好難解釋。我明白，即係以我當時11、12歲嘅資歷嚟講，我係完全唔知咩事咯。係啦，啱當然。咁跟住件事未完咯，因為我見到之後咧，我發覺我自己嘅生活片段裏面係好多係空白嘅。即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好多即係得1-2段少少嘅我係有印象。跟住咧我就見到我自己嘅片段係好少好空白。跟住我就諗，咦？點解我得咁少嘢睇嘅咧？咁樣。但喺嗰個時候咧，我就見到我頭殼頂就有個光，即係好光嘅地方咧。就我一路向上係咁去嗰個地方，我好想去嗰度。但跟住後尾有個人就突然間同我講，佢話：你唔去得嗰度啊，去咗你翻唔到嚟㗎啦咁樣。就將我夾硬踢翻落去。嗰個人係咩嚟？係啊，咩？你見到形容係點啊？係一個長鬚嘅老人家啦。你覺得係點樣㗎？好柔和嘅佢個人。係冇好少少亂。佢唔惡嘅，把聲係唔使用把口嚟講嘢㗎。即係點啊？留晒鬚，即係好長和啊嗰啲咁。係啦，但係我見唔到佢對腳嘅。咁樣㗎？即係上半身啊？你嘅意思？唔係全身，但係佢好長嘅，即係遮住咗啲鬚係。係啊，鬚同衫都遮住晒成個人嘅。我哋見到佢個頭，一件好長，好似係白色又唔係白色嘅衫咁樣咯。咁喺你心目中有冇假設呢一個？你覺得佢似乜嘢啊？我到而家都唔知係邊個，都唔會了解到。我唔知，但係佢就趕你走，叫你唔好去嗰度。係啊，佢就淨係叫我你翻落去啦。咁我就話我都係翻落去啊。咁佢話你有好多嘢未做㗎，你翻落去啦咁樣。跟住我唔肯咯，即係我當時我感覺到我自己係個人，跟住佢就用隻手翹住我，就掟翻我落去。咁你就見翻你自己喺係咪醫院啊？嗰時唔係，當時我仲喺屋企。仲喺屋企，係咪嗰個畫面啊？已經係已經係我擘大眼，我見到我媽咪含晒眼，即係隻眼喊到濕晒咁望住我話：哎呀，你唔好死咁樣叫翻我翻嚟咯。即係有問題噶咯，已經好似去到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已經發覺到，原來我醒咗之後，我發覺我兩對即係雙眼係充晒血咯。
同埋我間屋裏邊係多咗幾個人，嗰幾個人咧就係我啲隔離鄰舍，幾時入咗嚟我都唔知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入嚟係唔俾我媽咪整死我咯。哦，唔俾媽咪整，你媽咪整死你？因為當時佢係用條繩箍咗喺條頸噶嘛，咁我先就要咁嘅情形發生噶嘛。哇，喂，其實嗰一刻係好短時間，你係可以即係去咗另一個空間睇翻自己㗎已經。係啊，好快咯，即係因為以我當時咁細啦，11、12歲嘅時候咧，我所知嘅嘢我就唔知係咩事，件事一路擺喺我心裏邊，連我媽咪都唔知我當時發生件咁嘅事，即係佢唔知道我係去到另一個地方，就知我暈咗，冇呼吸，跟住醒翻，唔出聲，之後咧，事隔咗8年啦，我諗我先至知道我自己去咗邊咯。咁你覺得去咗邊啊？嗰個係啦，你懷疑咧？我唔識點講咧，因為我係好偶然啦，咁就聽到一個佛教嘅會咧，咁有個比丘尼即係嘅法師就講過話，我即係人死咗唔一定話去所謂嘅地獄咯，係去咗另一個空間，個空間係乜嘢都冇，就係我自己冇同人哋講過，而係嗰個比丘尼師傅咧係可以講翻出嚟話，嗰個境界咧就係我所見到個境界咯。有冇一個名㗎？我唔識形容，因為我驚講錯咗，誤導咗啦。即係唔係話叫所謂嘅天堂就唔係㗎啦。唔係，嗰個空間係只不過係睇翻你嘅一生人嘅閲歷咯，即係你嘅做錯啊、做啱啊，或者你值得你記得嘅嘢，你會去到嗰，你會睇得翻晒咯。但係好多情況咧，我哋聽翻一啲人嘅經歷咧，都係同你一樣嘅，即係去到一個即係可以懸崖邊咧，先會有所有嘅畫面咧係出翻晒嚟嘅，甚至可能可以到跨越到你未來啊，去到一笪地方你唔知道嘅。我就未曾去到咁嘅境界，不過就好唔好彩咧，就自從嗰次之後咧，我就係聞到幽靈。點解啊？我即因為有啲物體行過嘅時候咧，例如一啲係火燒嘅啦，即係火葬嗰啲咧，佢嘅親人行過咧，就算佢未入土或者未火葬，你係聞到佢身上有一陣火炭味㗎。哦，你即係邊個嘅火炭味啊？係即係喺我啲下嗰啲即係親屬身上咧，你聞到對方係土葬定係火葬咯？我即係你分別到，係啊，但係會唔會咁樣啊？嗱，我當理性啲去睇啊，即係佢咁啱，佢就係去做火葬嗰個儀式，就沾染嗰啲氣味啦。係有權未去㗎，未去㗎。我未去。未去㗎，因為即係有一啲人咧，佢例如係土葬咯，就走咗啦。咁但係佢即係一般人覺得幽靈咧，就淨係得一個靈體嘅嘢係透明嘅，其實本身就有氣味咯。我哋都聽過，係好多聽過。即係因為佢行過，即係我自己有個實例就係我喺曾經有間公司裏邊啦，就有一個即係嗰個地方咧就都有呢樣嘢。咁我當時入去咗時我唔知嘅。咁咁啱咧就嗰日嘅下晝我諗陰天4點鐘到啦。咁啱啱我坐喺個位置就即係電子廠嚟嘅。咁就我突然間就覺得自己好唔舒服。就聞到一陣好重嘅泥土同埋一啲青苔味啦，突然間嘅係啊，突然間喺我身邊過嘅，即係嗰陣味會走嘅。咁跟住我後邊拉尾約我13、14個位度啦，咁個印度籍嗰個同事咧，突然咁瞓低咗，突然間。即係佢離開啊？唔係，佢係突然間暈咗。跟住咧？跟住醒翻嗰時，你問佢咩事，佢完全唔知咯。咁但係啲同事就話點解會咁嘅？咁我話。係咪有嘢經過？佢唔好彩撞到啊咁樣，即係啲同事會問點解你會知？我話我冇啊撞口怪啫，即係我唔敢講，因為我驚俾人哋話乜你咁古怪㗎咁樣咯。即係一路我唔敢講。但係咪得2隻味啊？我想問。嗱，如果咁講嘅，即係得火燒嘅味同埋呢一個。應該唔止㗎喎。係啊。但係問題係佢嘅時間長同短咯。咩為之長同短？如果入咗葬之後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係比較入葬時間比較短嗰啲，嗰啲味道就會非常之濃噶。因為我聽過咧，話譬如有一個人咁樣，佢可能係之前係病嘅，病而死咁樣啦。可能佢身上邊譬如嗰啲內臟已經係腐爛啊、發臭咁樣，有人就話會聞翻到呢一種嘅腐爛嘅臭氣味。但係佢嗰種味道係會帶有泥土同埋草嘅味道噶。但係如果帶有泥土同土嘅味道，即係其實入咗土啦。即係你嘅意思係，如果短線嚟講嘅就話，即係可能啱入土冇耐嘅，就會濃郁啲嘅。係啦，我就明係好清楚嘅。但係如果好耐嗰啲就有好薄弱嘅。你有冇試過聞到啲好薄弱嘅？薄弱嘅已經係近乎可以講係即係去到祖先嗰啲咧，係聞到一陣香味嘅啦，身上已經。都聽過，又係聞到香味。身上一陣香味，嗰陣香味咧就唔係點講咧？係你一般天香嗰種味道咯。我諗你應該知香係有一種叫沉香味嘅。咁除非即係嗰啲係已經去到
好耐啦已經。個時間會有，同埋佢本身有翻咁上下功德咧，佢身上就會有呢種味道。係啊，係唔同咯。哇！咁你而家會唔會即係所謂都好敏感嘅對一啲味道？嗅覺方面啊，係咁想。喂，但係你會唔會先？即係嗱，你永遠都會分析到啊嘛，即係永遠都一聞呢個你就知道可能真係一啲靈體經過嘅，就並唔係話平時你可能去食嘢聞到啲香味啊，或者即係經過一啲地方啊。所以我自己就算出夜街啊、去山啊，我都會好小心咯。一避得過就避，因為我自己係甚少7月出夜街嘅，即係非常之驚嘅。係。因為有時你唔覺意嗨一嗨埲牆。即係我自己會感覺到，咦？點解有堆嘢喺度咁嘅？即係唔係話敏感嗰種嘢，覺得佢哋係喺度，但係因為佢哋根本都唔想俾你接觸到。啱啊！不過你唔好彩，又佢唔好彩，俾你大家撞到。見到啊，通咗電啊，咁樣冇辦法嘅啫。不過有時都幾驚喎，講嗱，你見到當然都驚，但係如果你係聞到，但係你又唔知佢喺邊咧，即係有時因為你見唔到嗰樣嘢咧，因為你確定唔到佢方向。唔係等於如果譬如舉個例，你聞嗰啲泥土味咁樣啊，由遠至近喎，即係越嚟越濃，或者企喺你隔離，完全係知道喺你隔離，但係你又扮若無其事喎。係啊，仲埋最慘近呢10年，我連隻耳仔都係聽到咯。聽到聲啊？聽到。咩聲多啊？係點樣類型㗎？即係你會唔會有分？又係好似正話睇下佢係邊種形態咯。例如咧？例如佢係小朋友形態走嘅，咁咪會係小朋友形態咁樣出嚟嘻哈哈啊、隻伊恩啊咁樣咯。哦，即係有冇權話會聽到一啲哼音樂嘅聲或者？嗰啲佢真係好想刻意俾你知㗎啦，已經係。如果佢唔係太刻意或者係即係咁唔好彩你聽到嘅，咁。講真，即係聽到未冚埋被瞓都放聽唔到。點都要需要理性少少嘅，有冇覺得啲聲線咧？其實有時候只係嚟自咧，可能下邊嗰個公園啊、遊樂場咁啊。你唔會㗎，佢係好似喺你身邊3個人啊到4個人嘅位置嘅，唔會太遠嘅。係咪會係還會立體聲咁樣？係，如果你聽到唔耐煩，你同佢講，唔該啦，我瞓覺啦。得唔得㗎？客氣啲啊，客氣啲可以嘅。係啊，因為始終佢唔知佢會騷擾你噶嘛，佢唔知噶，佢完全唔知噶。佢唔知你聽到嘛，因為佢就算知你聽到，佢都唔知佢覺得呢啲聲音騷擾到你啊嘛。因為佢始終佢嘅意思就係我嘅空間我見你唔到，你嘅空間你見到佢就你唔好彩咯。咁但係咁啱，如果話你係少少咁嘅人，咁你講句唔該，咁我諗佢都唔會介意嘅。特登大家有啲咩嘅衝撞嘅可以咁講。但有時你真係同佢咁大冤仇冇得怨啊，咁係。咁只不過可能係你有少少所謂呢方面嘅特異嘅功能咁講法啦。呢種又唔係叫咩？嗱，平時睇到叫陰陽眼，呢種都唔知叫做乜嘢。係咯，即係一種嘅聲音加上氣味咁樣啊。都驚嘅其實。咁都啱嘅，即係抱住呢個態度就係大家唔同嘅空間裏邊，即係各不相干咁樣啦吓。係啦，OK，唔該晒你張小姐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恐怖熱線。